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Hello Josh， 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支持，多謝晒。係啦，祝你揾到好長。你打氣翻屋企啦。好滴。係啊。大家好，我又係我喐豪，今日咧嚟到荃灣沙廠平台呢度咧，今日咧有好多嘅唔同嘅攤位啦，都係關於呢一個狗嘅。咁今日咧特別介紹一個嘉賓咧，就係佢係做領養嘅喎。咁我希望咧能夠咧介紹俾大家啦，可以知得到而家除咗係購買寵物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其實可以透過佢哋亦都可以領養呢個寵物嘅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嘉賓咧就係 Kelly 啦。今日知道係南豐沙廠喺度啦，擺咗個攤位啦，做一個領養日啦。咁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咧？嗱，今日好高興，我哋都受大會邀請啦，喺呢個南豐沙廠天台嗰度咧，我哋從今日開始咧，至到1月1號咧，都會有連續3日嘅領養日嘅。咁因為我哋係 Kelly Animal Shelter 啦，主要我哋都係拯救流浪嘅貓貓啊、狗狗啊為主要我哋嘅工作嘅。咁今日我哋咧就係帶同我哋一啲毛孩啦、小毛孩嚟到呢個南豐沙廠嘅平台呢度咧，就係希望等佢哋有機會見到大家，希望為佢哋尋覓一個新嘅溫暖嘅家庭啦。希望多啲人除咗可以你哋購買之外咧，其實仲可以考慮下領養嘅，代替購買嘅，因為其實有好多流浪嘅動物咧，都好需要一個家庭嘅。咁其實大家如果想為家庭增添一位新成員嘅話咧，不妨考慮下領養啦。咁今日我哋除咗有領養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嘢義賣嘅，咁就係為咗我哋每年嘅需要龐大嘅醫療開支啊，同埋咧希望幫到啲流浪動物咧就多啲經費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支持下我哋咧，都可以嚟呢度連續3日都可以幫我哋買下，我哋有好多義工製作嘅鮮食啦、風乾零食啦，同埋咧就有一啲手工製嘅枕頭仔啊、狗仔枕頭仔，同埋可以支持下我哋嘅月曆嘅。好，多謝晒你，唔該晒你 Kelly，thank you。多謝晒。介紹埋呢兩隻小毛孩先。我哋依家前面呢兩隻小毛孩咧，兩隻都係男仔嚟嘅，非常活潑啦。好，大概有5個月大㗎啦。好，咁咧就比較古最啲嗰個咧，我哋叫做美祿，係啦，比較淺色啲嗰個咧叫做柯華田，兩隻都男仔嚟嘅，好可愛啊！其實佢哋都係比較偏細身啲嘅狗仔嚟嘅。咁如果有大家有興趣，可以過嚟探下佢哋，見下佢哋啊！好得。依家見到咧，我哋依家全身黑色呢隻咧女仔嚟嘅喎，女仔嚟嘅叫做比比。比比。係啦。另外呢個3隻顏色，呢個長毛毛呢個咧叫做斑斑。唔好見佢哋兩個完全唔一樣喎，其實係兩兄妹嚟嘅。同胎喎。同胎喎，係啊。不過咧，斑斑咧將來可能佢爸爸就好似啲牧羊狗咁嘅，所以咧將來可能會有啲比較大隻。哦。係啦。好。咁但係大家中意長毛毛嘅咧，都不妨嚟探下佢啊。好啦，好。依家大家見到嘅呢隻咧就叫做 Tinny， 男仔嚟嘅。係。咁其實咧佢非常之細身嘅，咁因為佢依家已經8個月大㗎啦，我哋都安排做咗絕育㗎啦，咁佢就唔會再大㗎啦，身材就咁細隻㗎咋。好細隻喎，真係唔怕。有啲小朋友好怕大隻，但係佢 OK 柴犬咁嘅 size 咧。大家如果真係想又屋企唔係好大，又想領養翻一隻狗仔，可以考慮 Tinny 嘅。好。今日好多人嚟呢度睇狗狗，同埋呢度咧周圍都好多攤位咧都係寵物嘅。嗰邊有人 busking 緊啦，呢度就係南豐沙廠啦。Hello Tinny，我哋去唱歌啦，係咪啊？
坐咗喺度啊，佢休息緊啊，你睇佢大定㗎啦，佢8個月大，好乖啊，好乖啊佢，好定啊佢，帶我返屋企啦。